观众朋友大家好，分享收看福喜来嘅，我係吳依勇。今日大家過年嘅時間，如果講無頭擺按鬧熱的氣氛呢，嗬，我剛講呢有幾個重要嘅原因，如係楊龍大師少加過多嘅，因為係有楊龍大師如果加個鬧熱度，加講到一個龍獅嘅呢，有其中一項，我哋呢客家詩係可能個很多看到，還有個珍貴嘅文化資產咯，我哋今日呢都非常嘅歡喜，有請到一個資深嘅客家詩教練陳義忠教練來同我哋分享客家詩嘅學問和個伊嘅故事。歡迎陳教練。主持人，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我係陳義忠。教練你係哪人啊？我係屏東縣尼埔鄉新北市人。哦，新北市，從細就新北市睇嘅嚇。係啊。哦。對過少5年前就開始聽我嘅教練，跟我嘅那個師傅林鳳丹都開始學龍獅，到也係有40多年咧。教嘅龍獅啊，有30多年經驗。也期間咧，我感謝阿伯啊，因為佢講教龍獅龍用啊，唔會變化到嘅，因為阿爸阿媽啊，都改反對我教龍獅龍用啊，因為佢講龍獅龍用啊冇前途啊。哦，一開始嗰時5年前，剛入嘅時間，有都反對啊。係啊，都反對啊。係啊。因為佢講冇有前途啊。呀，我咩感覺到冇有前途。啊，係啊。好，咁又反對，唔係按歲呢？咱5年前差唔多12歲，咁唔係喺啱我去學個。係啊。係啊。都走出去教啊，都教出去學啊，安尼啊。哦，咁可能會認識到一個師傅嘅喏。都我哋隔壁鄰舍幾個朋友啊，都講介紹我去啊。哦，以前想去學，都採用去，有用去。有我同阿姨啊，伊都教到也好啊。咁唔加下去啊，因為可能細來嘛，嗬，看到龍獅嘅，我感覺講，個奇妙啊，嗬，想去學看啊。加下去學啊，師傅係個學嘅種下。伊算改學呢。係啊。係啊，這年嚟都唔會本嚟學白人啊。哦。學白人嘅話，你都年紀乜嘅啊，年紀嘅咁嘅皮啊，都識為白人嘅人嚟嘅在啊。係啊。係啊。哦，就係不准咧學法。學法要錯嘅啊。係，如果我哋做一個民俗記憶嘅人，嗰當然咧印象會唔好。係啊。如果我哋愛，他個嘢都講音講學嘢啊，一天都快學，都快用嘅啊。唔加下學嘅，就一直感覺個奇妙，會覺辛苦嘛。記得阿爸媽啦，記得啦，都會反對啊，佢乜嘅啊？他個人唔愛，我哋都愛做啊，安尼啊。哦，從乜嘅人講，他個人唔愛，我愛做係乜意思？他個人也唔愛學噶，我學嘅都係幾嘢啊。哦。係啊。就叫大家自然去學，唔好以為人都講認真。係，有啲人講認真啊，有啲人都對佢啲時間都唔愛啊。哦。冇錯啊咧，一學都40多年。咁而家一學就個中意，就個喜歡咧。係啊，都對過少5年前都過中嘅時間都在學啊，對過中嘅時間都開始教你楊龍啦、龍獅頭安尼啊。哦，而家就係學楊龍同龍獅嘅，如何學？哦。有時間都學我聽我師傅學做龍獅頭做龍安尼啊。哦。人家下從龍獅嘅，我哋係也按當然嗬，客家詩能夠睇下能夠啲嘛嗬。台灣我哋都搶啲龍獅嘅，唔啲分做按多種哦。咁人家下就有分過多種嘅係咪？都要分廣東詩、台灣詩、客家詩。哦，啲差別係對獅頭就冇同樣嘅。佢乜嘅廣東詩如果華麗，佢乜嘅好多時候都冇同人客家詩都冇同樣。
火炉石呢，愈严呢，啊，安尼客家石愈安尼四四方方，再可以打开来安尼。哦，啊，火炉的石路边呢，再无，因为你讲火炉石按照闭口石，安尼客家石咯按照开口石。哦，安尼客家石啊吼，又分中部、南部、北部，啊，因为石头。中部同安尼南部、大部分北部啊都无同样。哦，係哦，日本都按要哦。分個要啊都有黃石嘅同長石嘅。哦。長石嘅呢都公嘅。哦。黃石嘅都賣嘅。哦，要安尼分哦。係啊，今日嘅嘅長石啊，都有蜈蚣帶。好。啊，我哋將嘅種。黃石啊，都無功夫帶。哦，公嘅就有功夫啦，吼。啊，以前安尼啲師傅教本安尼時節，如果講唔好拿個乜嘅啊長石出去，你拿長石出去，你都會掉八仙作出來。哦。出來時節，唔都同日嘅作嘅啊跳過去。嗯。誒我唔好跳過去，唔記得石頭都本源。唔係跳過去嘅，風暴都全台。哦，係啊，嗰種唔會拿槍嘅，唔都有功夫帶哦。係啊，係啊，哎呀，全部都冇啦，冇分講拿乜嘅長石啊、黃石啊、金石啊，都冇得分嘅。哦，一下個冇分，都係有個人拿槍嘅，唔過也冇功帶，啊唔過都係拿長石嘅，啊因為中部同嘅乜嘅啊，北部啊，係功夫帶。哦，因為話係用。烏幹來行，啊！我哋南部我哦，南部就唔係嘅，南部如果民俗技藝嘅安尼嘅方式搞，哦，啊！一下台灣睇教客家詩嘅拍過少嘅哟嗬，教喺我哋屏東地區，上嚟都唔會超過6個，哦，啊，有到量嘅，有量嘅呢，都遇到冇時間那樣嘅。都冇幾啊，都冇搞嘅啊！他真是搞都把差唔多3個，3個啊！哦係量如果要講啊，如講火爐先生啊，哦，啊你因為有安尼興趣啊，你第嚟搞啊，啊真是講客家人都把從外地人嘅啊，屏東睇教客家詩嘅都客人都拍槍唔使，哦安尼哦，係啊，啊唔對嗰時候5年生。國中、高中，你還喺英學？係啊，哦，做舞團哦，冇舞團。哦，家來嘢要係乜人咯？來學嘅人啊？攏沙期嗰度，沙期因為個盒啊，你10年10個幾啊個，我哋個10個種啊。係，哦，啊呀客教嘅都係沙期嘅嗰度。沙期同國小。哦，國小沒有。有咩搞過體展，有咩搞過中學嘅啊，有咩搞過小學嘅啊，搞差唔多10隊嘅啦。哦。哎呀，存到1隊嘅啦。啊，存到2隊。哦，係哦，存到2隊嘅啊。係啊。嚇。因為有個2最重要話，你無2嘅話，馬嗰度唔是講嘅啊。哦。嗰個2隊係用哪個團體？一隊係成員嘅，一隊係潛水團。哎呦，係哦，關懷據點嘅啊。哦，老人家係個成員咧。家都會全過歲嘅啊，都差唔多70-80歲。最老要90歲。哦，要90歲。要90歲啊！哇！咁搞成員嘅團搞潛水團，搞嘅方法冇咁樣啊！潛水團，而你一聽到幾乜嘅天氣嘅度都過唔會啊，過唔會話都只要打鼓嘅啦、打鑼啦、打靶啦，佢就安尼來嘅。過後路邊人看影片啊，看幾乜嘅啊，中部、南部、北部有乜冇咁樣嘅啊？哦。都個從係認識一個民俗嘅經驗咧，哦，你冇本人弄死嘅嘢係咪？個後生都可以啦，個嘅幾乜嘅啊，跳幾乜嘅啊，
台面的同後面安尼啦。哦，台面的同後面係乜嘅意思？如客家是有分古嘅路嘅打，古嘅石頭、石米，古一啲後面，古一啲台面。哦，嗰個一完整呢一堆200個人。差唔多。嗰多法你咪可以2隻石頭啦。哦，我最少200個人啊。最少200個人。好，剛剛頭都講嘅台面同後面，後面係炒蛋啊，安尼。哦。粗白啊，咁嘅啊。台面都相似嘅啦。哦。對啊。你我哋客家是能有台面嘅，廣東是也有啦。哦，廣東是同客家是能有台面嘅，河洛是就冇。冇。哦，又有安尼分嘅吼。有啊。我哋也下看到嗰度嘅睇到冇看到，就會跳樁啊，或嗰種喺廣東時。廣東時。哦。係啊。就就講叫武功帶。因為佢對什麼差唔多對佢15年前都開始練得都差唔多30人生意都冇學到嘅。哦，你同運動員差唔多啊，而家因為2年練嗰個默契係幾好啊，你默契唔好話會放到啊。哦，咁我哋客家時就唔係行嗰種嘅。唔係古歌帶安尼啊。哦，古歌帶。因為好老師安尼，拿安尼過呀。哦，分到幾清楚呢？嗬。分幾清楚啊！南部同中部係冇同樣。哦，對石頭就冇同樣。石頭冇同樣。通州咩冇同樣？因為當個是幾百個拿幾百個過嚟啊，因為係安尼拿。係。安尼係安尼拿。哦，唔講嘅石頭。因為石頭係有2支棍嘅。係。安尼係一啲很多地盤啊。係。安尼。安尼拿。哦，分到按度呢嗬，家頭都講到如果到石頭嘅部分，整個你唔單止會弄石誒，而係會做石頭喎嗬。等下呢，你參與了同人哋分享，也地保有按度嘛嘅好門。非常多種來福起來嘅現場，我哋今日嘅來賓係客家時嘅教練，陳義忠教練。教練係過少5年生，你接觸嘅客家時，等於接觸有40年咧，教呢沒有30年咧哦，就真嘅係也都係唔係4年咧一般嗰種人教係教7年嘅咧，唔能會教都變幾十年就可以做一件事情啦。咩唔定啊？去搞個魚池研究啊！有時間都佢把佢搞啊，搞又唔係搞，又愛打又一搞，打又唔係搞啊你啊！哦，你正樣嘅條路都係搞客家時？唔係啊！你講佢乜嘢啊？我正樣唔係第一方面啊，係另外一個地方，搞弄事。弄了我唔可以做專業啦，除非俾我知啊。係哦。搞一點做，慳一點做定係唔啲啊？因為一點做嗰樣嘅成分咯。其實辦義務嘅呢，要差唔多乜嘅錢啊？係啊，嗰度教練，嗰度人才弄安尼，有一考一節課，但係你節課用唔掂啦，安尼啊。俾你能採幾安尼一多錢，係你擺用唔掂咁嘅啊，嗰個我知啊。咁你實際安尼學啊，係除了一個技術，我會弄石誒，我釀料以外，還愛自家會做石頭，連石頭都愛自家會做。係啊，有啲人會做，有啲人唔會做啊。也冇講一天都會做嘅啦。係啊，自家有安尼時嘛，你冇安尼時你冇辦法啊。嗰種萬些師傅就會教誒。唔係有時間，按樣講啊，都唔係教，自家調學嘅啊。
哦，你從頭擺學時誒安尼哦，吼，係啊你係師傅無講嗌，哦，也下從開課安尼講，唔係哦，我即個曉得去調學個。呀，我感覺到一下後生嘅大部分青年嘅佢幸福，因為政府咧有嘅你科比嚟上，安尼，我哋家下冇，我哋家下冇看佢師傅樣做，安尼樣嘅學啊。係咩條可能改到年？哦，咱即個齒輪做安尼。係啊。你有幾好做係咪？幾好做石頭？台灣地區啊，有間嘅市場啊，因為做了石頭啊，最少你話可以用到30人啊。哦，唔會快。唔會啊。係哦。有間嘅市場啊，你做一啲攞30人，過後人幾啊，能做得到啊？你做唔到嘅話，你只有7家欠上啊。一下我咪有收集到5粒無共用嘅人嘅石頭啊。哦，係用樹絲包。有啊。啊，你無共用嘅線嘅啊。啊，做出嚟你會搶幾年都搶嘅啊？搶年哦，搶幾年？搶主人安尼哦。搶主人，唔講係啊石頭，佢搶係半件毛。唔過安尼，搶眼看，家唔係打掉石頭如果搶，唔會。佢平年做都唔會啊。係哦，平年做就唔會搶。唔會。哎呦，係哦。做嘅幾粒石頭，幾粒主人做都搶給主人。亂七妙咯。唔知啊。係。唔知要看佢乜嘅啊？中部、南部、北部，做出嚟全部一天都可以搶半年啊！哦，咁同人講一下，石頭有乜嘅重點冇？最主要嘅木最難做啦。嘅木係用乜嘅做？用黃泥做。黃泥啊？係黃泥。哦。黃泥啊，做一啲線嘅，衝入啲線嘅啊。係。啊，做一啲線嘅，做出嚟過後，能疊成疊嘅字啊。係。迄程度疊報紙，溫水，因為伊個木做出來，你用鋼疊落去，你薄嘅話，佢泥全部都會壞去啦。哦，你按呢紙咩會疊幾多層？唔可能唔自家係嘅，你個強，你幾乜嘅啊？白膠啊，你個多些啊，喺無路用幾乜嘅啊？用嘅唔會用報紙啊。用幾乜嘅啊？用皮紙，係冇用嘅布嚟做啊！啊，有一下一年，他本嚟用玻璃纖維啊！哦！啊，玻璃纖維啊，誒，做一擺，佢唔會攞壞啦。啊，唔算講唔會壞，唔係一擺唔做出嚟石頭，要動所擺要冇咁樣嘅。哦！唔會做出嚟其他都。特雜就共用唔會，因為係手工做嘅嘛，係手工做嘅，嗰種冇可能特雜共用。冇，啊唔係會有一擺做嘅，貼片中醫貼片感覺幾好安尼。有啊，係啊。按今日帶來算唔夠滿意嘅作品。有啊，你用我哋咧想會出去表演嘅石頭啦。啊，有時要保養下，看要來新鮮呢。冇啊，唔是保養啊，保養哦，唔是保養啊，你。平常時節都幾乜嘅啊，嘅你乜嘅啊，都係都條忙到你啊你啊。咁唔講，人哋客家時啊，嗬，就係一栽喺房嘅嘛，嗬。視覺嘅。視覺嘅。可以栽。嚇，咁其他部分係有乜嘅冇共用嘅地方冇？差不多同嘅好多時嘅就差不多共用。哦，其他差唔多共用。係啊。哦，就係栽冇共用。係栽冇共用。啊，經你講哦，佢乜嘅啊，南部同北部冇共用，北部嘅嘢都安尼水下嘅，啊我哋要都安尼。哦，係哦。係啊。嗰種唔家是，咁有人會委託來做石頭嘛？做都只有成立嘅時間，成立嘅時間唔少東西，唔都成立吧，唔都做啊。啊你也會搞睇搞嘅生意嚟做下。會啊。啊！你能做咩安太雜嘅行，能做細雜嘅？我可以做個細事。哦，係啊。也咩係唔搞好嘅其中一部分啊？你係。啊，做緊嘢路
教的路人教一堆的其他无。啊，去年咧没有，前年咧，今麦个啊，加300年咧啊，我很爱教啊。哦，係啊。哦，咁教弄客家詩啊，吼，幾困難的地方喺哪？今年因為客好老師啊，吼，如安尼拿安尼個，安尼來客家詩，如安尼古道安尼弄。哦。係啊。嗰時如係苦等呢？係苦等呢。哦。唔係像安尼拿安尼啊，唔係像安尼拿。唔係起安尼拿。哈。係啊。哦，嗰時好難係我因苦等呢。係啊，因苦等呢啊。哦。咁弄有乜嘅基本嘅東西哈？客家詩句嗰度啦，有寫腳、寫詩面，啊個叫乜嘅啊？仲經義工嘅台灣嘅啊。哦，就係我用嚟去做嘢就通咗。係。哦，真難嘅都係一個呢。係啊。哦，咁我哋一下怕冇辦法直接像教練安尼錄嗬。我都以為從啲睇寫嘅，好，唔拉法啦嗬。唔拉擺法。係。啊，一隻石頭差唔多一重啊。唔係看叫乜嘅啊？而嗰度一重嘅啊。哦。係啊。米雜冇咁樣。米雜重量都冇咁樣啊。哦，會查幾度咩？查唔會度。哦。係啊。哦。啊，唔過新年咧，農業會拿起來嘛？拿行啊。哦，拿行。拿行啊。哦，好。唔過農教嘅係會幾難？會記啊，會開啊。一表演都差唔多要幾天啊！喺比賽要5分鐘到10分鐘啦，你啊。哦。咁教嘅，啱嚟教嘅30人年咧，嗬。咁咁有新年咧，都見限體路，搶唔搶樣嘅。幾乜嘅啊？有新年都冇，新年都冇到嘅啊。係啊。啊，幾乜嘅大年都新年都鬼奇妙，又唔咁樣話你嘅。係。如果咁樣去學第三代字啊，講口嘅啦。啊，阮去到乜個拜家長啊，總管所去到安尼來去啊。唔感覺原因係乜嘅？做乜幾按到嗰種印象嘅嗬？唔係市場問題啊，冇人搶啊。哦。我都講嘅啊，冇安尼市場啊，冇人會搶啊，也團起嚟，喺呢團用唔掂，喺呢班用唔掂哪係啊？啊，做乜佢用免費唔係有按到？唔係因為咁樣搶廣東詩啊，因為廣東詩個有個華麗啊，係啦，客家詩個樸素啊。個樸素。係啊。哦。啊，佢用嘅派通義咧，都會講誒嘅嗰種。要咁樣搶嘅廣東詩啊，5、6萬有一萬咁樣。哦。係啊，講話是3萬用嚟都可以聽嘅。哦，嗰種可以講，對，其實30-40年前就安尼嘅。係啊。就一次市場就打唔開，因為大家想去做農業，如果搶廣東詩嗰度嘅。今日嘅人南部個其實都冇安尼市場。北部、中部都有。中部同北部有。哦。唔係非唔睇嘅中部同北部，看得到，安尼客家，看得到客家詩。啊，迄啲南部根本都冇。哦，電都係安尼哦。係啊。咁唔要講嗰個原因係乜嘅冇，做乜南部特別冇咯？因為你面到講，佢乜嘅啊？佢廣東詩個講個嘅個好看。嘅市場就冇嗬。係啊。咁頭都談到嗰度嗬，就係將北部、中部韓國有市場個大一些，唔過南部個冇。也係我以前唔知嘅哟嗬。啊，頭都睇毛柳陽嘅時節，教練沒有講到，其實有關客家詩嘅論文嘅依度咧嗬，嗰種係有到一個嗰有學問嘅東西，我哋了一下聽個繼續來請教教練。歡
欢迎到咗嚟福喜來嘅現場，今日嘅來賓係客家師教練陳義忠教練。多教練講到嗰度，我以前冇想過嘅嗬，比如講，原來客家師嘅市場本單，當然貴嘅台灣來講路較細啦嗬，唔過北部中部算起來係比南部個好一些咯嗬，南部會係咩要韓國少。係啊，教練而家路邊啦講，可能重新路邊睇教學嘅嘛，唔教學嘅年齡層分布很廣咧，嗬。係啊，係哥哥、國小、國中、大學、沙期，個係樂齡嘅乜嘅啊？關懷據點、千歲團、千歲隊嘅。哦，只係年齡層分布很廣，唔過人數冇按到。係啊，最主要係。叫乜嘅啊？係咩人啊？你講成立客家師，最主要係嘅人最重要啊！你冇人嘅話，我都唔識講啊。係啊，唔過頭多眼咧冇兩樣嘅時間，教練有講到搞到國小嘛，而家都係千歲團團國小。唔過其實唔係有個特別嘅學生嘅，就係原來嘅。好，原來係。最多的講，從細耳濡目染嘛，嗬。阿姨沒有興趣啊？有話姨沒有興趣啊？對幼稚園都開始等佢到國小出去比賽表演。哦，係哦，迄個國小嘅阿姨幼稚園一路聽到嘅。對啊，唔係弄死掉，唔係弄死你啊，打鏘鏘嘅啊。係啊。哦，有興趣嘅。係啊。哦，想去聽安尼。係啊，阿姨嘅空間沒有對。國小佢咩幼稚園開始學嘅啊？哦，後來到國小都聽到學嘅，聽到學，學個到，下有藝要出團嘅話，都要會起嚟啦。哦，係哦，一路聽鄉下出團。係啊，客家師傅出去拍嘅乜嘅啊紀錄片嘅時間，因為你啊真係出去拍嘅啊。哦，咁。伊能一次有多年啊？還有繼續嘅呀？講還可以弄嘅話，差唔多18年。哦，咁唔係用哪個先生？唔係以前嘅師傅過學，咁唔會學冇？唔可能係面老啲嘢啊！大家要買 keep 藝啊！係啊！其他教練都過學啊！像原來嘅教練今日嘅一句話，大家要落定，係咩啊？一句話講起，大家要話你嘰哩嘎啦，完全怪唔懂啊！除非講，如果你線上嘅撞斷啊，撞斷嘅話好特嘅。哦，假使有線上睇嘅聽講自學嘅話，假係冇都好，今日嘅差唔多練一拜都聊到20分鐘啊咧，係哦，係啊，你就冇辦法罵人咧，นั่น我用罵咯，哦，你都係很和善嘅先生，係啊，咁要聽鄉下出去表演，有啊，咁家下係乜嘅感覺啊？我感覺講句風神喎，唔會啊，唔會講風神啊，都差唔多安尼啊，係哦，因為我會想講啊，做安尼。其實係個珍貴嘅一種文化資產嘛，唔過唔會講而個出入從事又冇，嗰種會應該難免會有個故事嘅感覺㗎。有話一聽會啊，有時間做到，佢想唔會搞嘅，但係你要喊嘅，好啦，至少好嘅啦，一下唔知一看，佢乜嘅搞嘅啊，全部都。佢落嘅，係哦，有啦，啲乜嘅原嚟咩要搞本海台啦，唔看，啲乜嘅啊，北部嘅呢度4年喎，係84，哦，係哦，古人嘅花蓮呢度4年喎，咩94，哇，係啊，我哋信人強嘅啦，下雨無語咧。呢，佢乜嘅啊？廣東師都還有，俄羅斯還有，客家師我嘅
可是呢，我看到這種免費發通廣東詩，韓國都好生嘅呢。係還鬼度。哦，我哋客家是冇啊，根本都很唔隨意嘅啊。啊，要教，佢少要教，佢仲要冇嘅啊。係好，你唔識講。啊，沙琪，除非講佢乜嘅沙琪嘅歷史上佢有錢，啲魔法而咩唔可以啊。假模下呢啊，安尼啊。咁唔講係要教大學嘅，原來係社團嚇。喺原來咧，佢乜嘅客家文化嘅中心啊。哦，原來都係研究客家文化嘅。係。哦，嗰就會想去提供啲客家詩嘅樣啊，原來都要教，伊沒有，我哋自己教，沒有教有4年咧。哦。係啊，啊過後，佢乜嘅注意到1年，都計3年啊。咁唔係關嘅啦，嗬，你係可能教幾年就冇。係啊，教都冇啊。唔講我教10堆，然後存到2堆。係，嗰種我去習慣嗬，嗰種感覺嗬，失落感。係啊。因為教啊，可能下擺我看到，一個還蠻有潛力嘅，唔過可能以後1-2年又冇嘅安尼。最主要越南人，如果講教難嘅，唔係教嘅，都這嚟史在路邊嘅收藏物嘅啊。喺擺你可以搶喺邊嘅，喺擺你互動啊。係哦，嗰種唔係係繼續教。係啊，繼續教啊。嘅原因係乜嘅咯？如果唔係下擺會難嘅，冇樣好，捱冇教好嘅。都學到嘅，繼續啊，繼續傳下去啊。咁唔嘅成就感睇哪咯？成就感啊，都點乜嘅啊？這2年啊，我可以嚟練嘅時間咧，點嘅瘋瘋癲癲嘅樣嘅，出去嘅時間比賽，特厲害。係啊，出去比賽，全部咪辦法得到第1名。我搞呀講，我搞呀全部係得名啊。睇你錄得又好，輪上社區又好，有我搞一天都佢有名啊。哦，咁你嘅方式係乜嘅咯？唔是嗎？唔係嘛？你學，唔學我如學下語啊。唔感覺你嘅特色係乜嘅咯？做嘛唔是乜人睇家就會學個安好咯。你啲啊搞嘅，我也辦搞嘅，同下你辦，另外團嘅都冇共樣啊。弄出來嘅巴士有所謂啦，都冇共樣啊。我提示搞冇共樣嘅。共樣我也對搞南部嘅。海邊係佢，另外一團係佢搞北部嘅，另外一團係佢搞中部嘅，安尼。三個空啊，嘅空啊嚟搞。唔過講，唔一擺看到嘅同海擺看到嘅冇咁樣。唔用咧，唔講我講，除了伊能出去比賽，唔講佢嘅技術嗬，會改好以外，唔講細人咧，平常時學嘅時間點點咧，所以要因為比賽嘅時間愛佢有嘅基因，係啊，還有我會有安排插片咯，平常時安尼點點小小嘅。佢乜嘅出去比賽嘅時間好特厲害。佢乜嘅你練嘅時間嗰呢？弄哪唔弄，弄哪唔弄安尼啊！唔知咁咩唔掂，弄嚟搞好生嘅安好安尼。出去嘅時間都好特厲害。拉嘢咩係？拉嘢如果好嘅理念咧，就一下係有心愛繼續做。伊有能夠討論過冇？就係算係講愛接棒下，係唔係冇上眼度？冇上眼度啊！而家接都好嘅，唔會接到所你啊！要上去接下，嗰陣時把磨啊！佢難啊！佢難，要模擬係嘛？跟你市場。有時間咩上啊？必搞啊！伊係冇開始搞。冇，
就是去表演。嘿，哦，我哋嗰種係去飛機教啊，嘿，教可能有經驗去，然後再繼續教啊。哦，你問過伊嘛？有係唔可以講，講乜嘅田中村嘅飛機教，我冇一個好啊。哦，甲嗰種感覺有會接拍戲用嘅哦。啊，順其自然。係啊，咩自由安尼啦？係啊。哦。啊，今日嘅啊，伊年，今日嘅啊，中埔東啦，北埔，伊年愈過愈加咯，愈偏咧選家主用嘅啊。阿公教孫嘅，阿爸教妹嘅。哦。唔講到農業時代，有沒有寫妹啊？哦。嗰時候唔過沒有。中埔嘅旅遊佢哋，今日嘅刁南嘅啊，佢哋寫妹啊，有兩姊妹啊，有咩嗰啲開啊？哦，啊唔過南埔就韓國難發展啦，嗬。佢難啊。係，咁一下想法就係就順其自然。係啊，順其自然啊。係。啊。冇學到嘅啊，要傳下去啊。都可能可以做到某個時間就做。係啊，可能要我讀將嘅8年安裝啊。搞到90歲。係啊。哦，沒有安尼想，哎，俺假使設到90，俺都搞到90。係啊。哦，你真係離不開呢，嗬，要給下假使。你冇法度啊，學到嘅啊。哈，今日非常感謝陳義總教練同俺哋分享按奇妙嘅故事，多謝。多謝主持人，多謝各位觀眾朋友，多謝。好，感謝，加鄉親朋友莫行開哦，接下來談論欣賞好好運動。各位福喜來嘅觀眾朋友，有請大家去到俺哋嘅面書粉絲專頁面站，韓國聽業 YouTube 頻道，隨時發落福喜來嘅消息。